好，呢度係博客欄目同 Alice 傾下偈，我係 Season， 喺我對面係見證廣州30多年變化嘅嚟自香港嘅大灣區哥哥 Alice。每個星期我會喺廣州舊城中心用15到30分鐘嘅時間同 Alice 傾下偈。Alice 好，你好 Season。係咁我成日都會聽到有兩種好似睇落有啲啱又好似又矛盾嘅忠告。第一個就係唔可以輕易妥協，要有自己嘅原則。然後第二個呢，就會喺度耳邊又會聽到話識時務者為俊傑，你要識得變通啊。咁呢兩者嘅界限究竟喺邊呢？我就想今日請教你。其實我哋要討論呢個話題呢，首先都係要有啲前提嘅。我認為有一啲嘢，你咩叫妥協先？你同乜人哋妥協？即係話你係做與唔做都 OK 嘅，冇乜即係可以嘅。咁你先得嘅。有啲嘢根本你唔可以揀嘅，你一定要做。譬如法律，你唔可以做啲違法嘅嘢啊嘛。咁呢啲妥咩協啫？呢啲就係咪係本身有個另外道德，你有啲道德呢啲呢，就只要佢唔犯法，有啲人都做嘅。譬如早幾年好多人，香港人移民去外國，絕對有權㗎。但係佢好多時就即係啲上年紀嘅父母又唔理，係嘛？咁呢啲係啱定唔啱？佢係啱法律㗎喎，但係咪應該呢？咁呢個係道德嘅問題啦，孝道嘅問題。咁呢啲佢如果佢係唔係原則呢？即係我覺得除咗法律、除咗道德之外，其他所有嘢呢，都係一個妥協嚟嘅，都係一個談判。你認為你嘅能力、你嘅實力可以去到乜嘢，去盡量為自己爭取。呢個我覺得，如果響商業世界，呢個係絕對可以接受。你制唔制咪拉倒，第日嚟過咯，再見亦是朋友。係咪？所以我唔認為我有啲嘢我想做，即係假設唔牽涉法律、唔牽涉道德，但係做唔到，或者我可以咁做，但係我偏偏唔做，呢啲係你自己嘅選擇。我覺得講唔上話乜嘢堅持原則嗰啲咁嘅嘢喎。唔知我覺得呢個問題可能我啲道德水平太低，因為我真係覺得呢個片似乎係上綱上線咗啲咯。咁不如請你舉一舉例，譬如喺你過去人生喺商界又好啦或者係平時有啲咩工作生意上嘅好，你有冇做過一啲好重要嘅妥協？或者係你又我將第二個問題都拼埋一齊啦，就係咁，你又有咩引以為傲嘅？就係好彩我今次唔妥協所以呢，其實只要唔犯法，係嘛，唔觸及我自己嘅道德底線，咁其實我做唔做都係睇即係審時度勢，當時嘅決定就睇下我自己嘅條件嘅啫。係，如果係牽涉對方嘅。有對手嘅就係我同嗰個談判嘅對方嗰個相對嘅實力嘅啫。咁所以我就唔覺得呢個係一個乜嘢堅持原則講到咁偉大。譬如舉個例，30幾40年前我決定嚟廣州做生意嗰陣時，喺香港做得可以㗎。咁好多我當時嘅同事，甚至我有啲好好嘅朋友都勸我唔好嚟㗎。因為你香港做得好，賺緊即係相對好嘅錢，你去嗰啲地方做咩？夜晚黑都烏燈黑火，呢個真係有人同我講過喎。咁我堅持要嚟，咁呢啲算唔算係堅持原則呢？如果係嘅話，我嘅原則係乜嘢呢？係咪啊？咁所以呢，我覺得既然我嚟咗啦，即係我其實最多係堅持我自己嘅睇法，即係講唔上係一個原則，係咪？我覺得只要第一，既然我哋唔可以觸犯法律，又唔可以，或者我個人唔願意，好多人唔願意去觸及到道德嘅底線，其實所有嘢都係睇法，講唔上咩原則㗎。我認為
咁所以呢，我仲有一樣嘢，用翻我正話講嗰個例子。好啦，我堅持一下，嚟大陸發展 OK 啦，都叫做做咗幾廿年，都叫全身而退啦，可以。咁但係好多人唔得㗎，有好多人中間又執咗粒啊，好多係好拗教啦。咁但係咪就好呢？如果我唔嚟或者仲好喎，因為呢，我哋嘅決定呢，就係數學上嚟講係 mutually exclusive 嘅，即係你揀咗一呢，就唔可以揀二，因為呢個係得兩進制嘅啫嘛，揀咗二你就唔可以揀一，所以你永遠唔知道你啲所謂堅持究竟係贏定輸嘅。你可以贏，但可能我堅持我可以贏更多噶嘛。咁所以決定咗呢 Season 就決定咗啦，唔好再諗啦。個底線就係唔可以觸犯法律，道德為咗夜晚瞓得好啲，唔好去掂。自己將自己嗰條疤set高啲咯。係咪？哇，咁啊，哇，好似升華咗，又升華，升到好高，搞到我唔知點樣問。咁你有冇妥協過嘅嘢咧？嗱，老實講，當你一個決定，即係要做一個決定，響法律容許、道德容許，即係做一個決定。咁有人同你講唔好咁做喎，或者有啲同你合作，諗住合作方位，如果你咁做，我就退出㗎啦。咁我堅持。咁後尾我就係堅持就堅持啦。如果我覺得人哋啱喎，咁我放棄咗我原先諗法，跟人哋嘅諗法，咁呢啲係咪妥協呢？定係順勢而為呢？定係呢個擇善而固執啊？同埋呢個從善而魚流呢？哇！送咗好多古詞，係。因為擇善固執又啱，從善魚流又啱。所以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呢個話題都係一個比較即係哲學啲嘅，係，所以答咗等於冇答嗰啲啦。所以都唔可以話妥協等於軟弱，梗係唔係啦，梗係絕對唔係啦。咁你要睇乜嘢係咪？嗱，始終咧有啲嘢咧，我覺得係譬如即係譬如汪精衛咁樣。佢二次大戰嗰陣時，結果佢即係背叛咗自己嘅國家民族啦。我認為係咁，佢去同建立一個偽政府。我認為呢一個咧就絕對係觸犯咗第一法律嘅叛國，係第二佢亦都觸犯咗作為中國人嘅道德底線。呢個根本同原則無關，根本第一日就唔應該咁做，呢啲冇得傾嘅。咁所以可以唔觸及法律，唔觸及我哋嘅道德底線之下，所有嘢你係二進制，你一同埋二都係睇你當時嘅判斷。你做得啱，咁係堅持得啱，咁你咪擇善固執咯。結果堅持咗又好似嗰個效果唔係咁好，嗰啲咪你咁你咪死我一邊頸咯。咁但係我覺得兩樣嘢。我都講過啦，二進制你係唔知邊個會好啲嘅，做咗咪做咗咯，唔使諗到咁高啦，係咪？咁其實我喺你身上會感受到係作為香港商界資深人士嘅一種智慧，因為我覺得香港嘅商業市場係相對點樣講呢？公平、公正、透明，喺我以往嘅無論睇人哋定係話睇電視，都覺得係會咁樣。哇！電視你都信？因為佢更加好早喺我好細個就喺度強調法律嘅重要啊嘛。咁喺我睇嚟，其實香港嘅商界嘅呢啲談判又好，相處大家嘅洽談又好，都有中西智慧嘅結合嘅。又有強調中式智慧嘅以退為進啦，委曲求全啦，但係咧又好注重西方商業文化入邊，譬如啲合同係好堅持佢嘅條款要對好嘅。對於你呢位喺東西有住豐富嘅香港商界經驗嘅人呢，你點樣睇喺呢兩種思維喺做事，無論佢係妥協又好，守住原則又好嘅把握？譬如喺生意嘅談判上邊，當雙方夾業雙方都好僵，即係
即係僵持好堅持自己嘅時候，雖然最好咪大家最後傾唔掂，呢啲係最簡單嘅結果對於我嚟講嚇。所以你覺得最佳嘅方式係點樣會去處理呢種方式呢？嗱，首先呢，我答你即係你認為我哋講喺中國東方或者中國人同外國人做生意係咪唔同啊？即係我哋就即係好似君子一言即係駟馬難追，佢哋就一個即係電話簿咁厚嘅合約同係咪？但係其實咁深一層呢，其實兩樣嘢都係殊途而同歸，都係無論你點合作都好，目的都係想做好嗰件事。嗱，我哋中國人以前我哋就係真係都有合作，但係我哋都有合約，但係我啲合約最多係張紙咁大咁嘅，人哋嗰啲真係成本電話簿咁噶嘛。係。咁當然間連電話簿都冇咗啦。咁但係你諗下，目的都係想呢個合作愉快，係咪？咁我哋嘅就係嗱，當一個合作裏邊實際中間實有好多波折嘅。如果中間有啲咩嘢大家預先預唔到嘅咧？咁中國人就係大家坐埋傾咯，傾得掂咪傾，但係有好多傾唔掂噶，傾唔掂都係即係出事噶。好啦，就算合約，合約裏邊簽咗又點啫？中間環境變咗，佢都有啲不可抗力條款噶嘛，甚至有啲係就算你幾詳細嘅合同，都有啲嘢你估唔到噶嘛。咁出咗你都要傾噶，傾唔到咁都係傾唔到噶，都會你告我，我告你噶。係。咁但係如果大家合作方係真係真誠，有到體諒對方，亦都因為大家嘅了解，無論你有冇合約，你都會覺得呢件事有啲嘢估唔到發生咗，大家點去解決？又或者有一方突然間出咗事，另外嗰方有冇能力或者有冇意願去救？呢啲唔係淨係白紙黑字可以寫到嘅。亦都唔係話完全唔寫就可以解決到，最緊要都係雙方嘅誠意嘅意願喺邊度。咁所以其實唔在乎你係握手定係簽合同，就係在乎你大家嗰個係咪真係有誠意去做好呢件事，定係趁冇合同你就呃對方，就喺有合同你就去走法律啦。所以我認為兩樣嘢係同一樣嘢。目的就係做好件事。如果你目的係做好件事嘅話呢，目的就係做好件事。如果目的係做好件事嘅話呢，其實你就咁握手或者簽合約都係一樣。如果你中間大家都係即係各懷鬼胎嘅，點都冇用。係。嗱，呢個就係我咁樣睇。咁當然今時今日，因為我有喺香港做過，有同啲外國人合作過啦，即係英國人啊、意大利人啊、新加坡人啊，咁合作過。咁其實我覺得都係只係有分有誠意嘅、坦白嘅人，定係一啲真係唔係咁可信賴嘅人嘅啫，就冇分咩人打咩人嘅。如果你揾到前者，即係可信賴嘅人，你簽唔簽都冇問題。你揾到後者呢，你簽得幾？如果佢想第一日就想呃你，你簽得幾死你都冇用。或者佢根本就係想逃避責任，你點簽落去佢都有辦法走嘅。或者你會使好大嘅力氣先追到佢，其實冇乜分別嘅咋。係，哇！即係依然都係一個好考驗人去判斷嘅。係，但係所謂判斷又唔好太信自己嘅直覺。其實一個人係有連貫性嘅去表現，即係你應該第一你要了解佢耐啲啦。如果你真係唔知嗰陣時，你都要去做盡職調查啦，due diligence呢個人同人合作，或者呢間公司人同人合作嘅往績係點啊？咁樣啦。唔好講話做生意啦，你就係投資都係㗎。你投喺一間公司度，咁你希望佢派息，咁你都要睇清楚佢係咪以往真係生意合理嗰陣時候，年年都有息派啊嘛？定係唔派息，淨係益啲股東啊嘛？即係益啲大股東啊嘛？呢啲你要自己做咯，唔可以好簡單咁就靠直覺咯。係喎，咁你又好似又答咗我跟住落嚟嗰個問題。我有冇答咗你上邊嗰兩個問題先？你個問題係乜嘢話？就係最佳嘅方式。其實你啱已經答咗，就係要雙方嘅信任度有幾多？其實我覺得了解到啦，了解。仲埋一樣嘢咧，你正話講，
如果真係唔得咁就點啊？我覺得如果真係大家談判嗰陣時，即係用人哋用考慮自己角度，亦都考慮埋人嘅角度，覺得真係自己冇辦法符合人哋要求嘅條件啦。咁人哋強勢，自己弱勢，唔做咪唔做咯，冇事㗎。同樣嚟講，自己強勢，人哋弱勢，人哋都唔肯做，我哋都咪唔做咯，係咪？因為我覺得強咬嘅瓜係唔甜啊，係唔係話單單傾都要傾成嘅？邊個世界邊有咁多生意做啊？係咪咁交個朋友，經過交個手之後，以後做咗好朋友，今單唔成咪下單，下單唔成咪後單咯。係咪？係應該係咁諗嘅。唔係次次就係唔係一單過啊嘛，都唔係非黑即白。絕對唔係啦。繼續。好，我跟住其實想問啫，就係你個人喺度做啲決策嗰陣時，係依賴嘅係對客觀嘅冷靜分析呢？定係更多係對合作方嘅人品啊、信譽啊嘅一種判斷、直覺判斷？其實兩樣嘢呢，我覺得係好有關係，即係都影響到將來嘅結果嘅。譬如話你要同人合作去做生意，咁你梗係做嗰門生意，而家係當旺㗎啦。如果嗰盤生意而家好難做，或者競爭已經好白熱化，你就算你個 partner 幾好啊，你入去做，你都係事倍功半啦。係咪先？咁所以你都要判斷你嘅市場係咪值得做先，有冇得做先？你有得做，你夠唔夠人做先？係咪？好啦，咁啊個 partner 咁即係講咗啦，好重要啦。咁但係你就算幾好嘅 partner，你喺一個紅海裏邊。都係紅海喎，你成功嘅機會都係低嘅喎。咁當然啦，如果兩樣嘢你任我揀咧，我都係揀 partner 重要啲，因為我認為如果你揀啱 partner 咧，世界好嗰陣時順風順水，你又揾多啲；世界唔好嗰陣時咧，你都會蝕，你會蝕，但係都會蝕少啲嘅。因為你唔使再防對方有啲咩諗法。係。咁所以人係即係話人或者公司啦嚇，對手係最重要嘅。咁就最後啦，想請你送啱步入社會嘅後生仔，一句忠告，即係咩時候佢哋應該去堅持自己堅持嘅，咩時候呢就可以妥協，定係話要同佢哋話一入社會你先要有一個絕對唔可以妥協嘅原則設定先？梗係唔可能啦！我覺得我講咗啦，將啲法律你唔好掂。道德盡量 set 高啲條巴，其他嘢呢反而係要推己及人。你要喺對方嗰度諗下，你自己諗自己，亦都要諗下對方。然後諗下，如果你哋大家合作，長線會係點？咁然後就用你自己嘅判斷咯，係咪啊？即係唔可以下下我而家強過你，你又要逼你簽城下之盟。佢今日簽咗俾你呢，都冇第二次嘅。係咪？咁如果你下下都要揾新嘅 partner，下下都要再夾過，其實你個試錯成本喺度嘅。係其實長線未必着數嘅。咁所以我覺得推己及人啦，即係你同人哋相處你想點？係咪有啲人，譬如我係強勢，我條款要好啲，啲生意行為無可厚非，但係咪你鬆少少張，對方會開心啲呢？對方開心咗呢次，下次係唔會更順利咧？咁所以如果你揾啱個 partner，就唔好練到咁盡咯。推己及人，我成日講啦，三幅被啦。唔係，係恒久永流傳嘅嘢。OK， 好，今期多謝 S，多謝，好，拜拜。